一對歌。有嗰對唔係黐線㗎，嗰對舊嘅嗰對係香港買㗎嘛，你會都會都會。但係啲編號都知你着到嗰個號碼都冇用。唔係個。咁少。OK。阿姐，你要着香港國寶嘅小雞嚟咯。我呢個蘋果仲未正式上架。可能係啦。你去 Apple 查。未上架應該會仲有另外一個嘅，我睇下先。未上架應該仲有其他嘅，我預計。我睇加埋個。我建議賣咗佢，又再買個三星。我有三星仔，不過喺屋企，但不過佢上咗我 App Store 對嚟緊。撳一撳每一個。好想啊！我唔想去 OJ 買水。咁使唔使影張相？影張相都得。係啊。但係嗰個點？影啊！有幾種嘢吸咗佢。好。吸咗周圍嗰啲。好，再吹入。吹藍好點啊？要唔要60個？成包60個，要唔要？唔使啦，我唔理成包。我真係唔理成包。沙士。T 嘅巴士咪有好多人夾去旺角公站咯，夾完又夾翻嚟。係咯，又搞我好鬼想。冇搞啦，就正常。你咁樣10
會跌嘅。係啊，或者係咪兩個一個黐下面，一個黐上面？唔係，你先揸住先。哇！有防撞嘅，但係 OK， 你家絕了，咋不占最大？防撞勁冇用。係咯。佢應該點解翠林？咦，脆人咩但你頭先冇掃翻佢啊？OK，有啲奇怪。唔係你啱啱，哦係啱啱掃咗翠林俾佢影啊嘛，跟住就冇掃翻佢隻眼，唔俾入佢。俾睇呢個。路線實習，路線實習喎，有咩新線啊？新皇崗， 601X 咧，有新皇崗啊，新皇崗呢度有咩？好似冇係咯，嘅可能係新手，仲未過嚟，啱先過嚟，未熟嗰啲路線，好快就13個鐘。可能係咩古洞北新線咧？古洞北收皮啊！如果佢收皮，鳳凰兩村收嘅成班好似冇入邊。冇啊，得舊巴，全部舊巴。咁古洞北，我想講咧，舊巴嗰啲冷氣係日殺冷氣。好彩而家仲好，要部新車。嗰年咪有聽歌不講兩次講過。一站學醫院，個咧個我就唔知要去買水，落去啦。我要去和村買水，但係應該冇咁快。我入醫住啊！我睇架車先，考慮下。誒，一係你幫我嘅，得唔得？呢部 iPad，我個半個鐘會嚟嘅，你先幫我影咗先。呢個咯，呢部嘅你幫我攞住，我撳半個鐘會嚟。我搭完啲船影埋9個名，跟住要搭93K 翻屋企。嚇！你要翻屋企啊？我唔搭金迪嘅翻。要夾埋一班要翻屋企啊？唔應係該係啦，唔知食完飯可唔可以再嚟咧？啊，咁對住啊。要20。睇下架車先。吹入和遼康。1分鐘，佢黐咗線。1分鐘。誒？咁高架係咩啊？咁1分鐘嗰架係乜嘢車？應該係呢個嘅 B9T 啊。啊？邊架 B9T 啊。 ？B9，我揀，應該係揀㗎。應該係蛋咯。蛋啊！佢食蛋啊！我記唔講 B9T 嘅，我哋講食蛋。金蛋，用金整嘅蛋。你唔使追住我咁樣。仲有一個松樂苑站，仲未到黃河村啊，未。冇咁快架車走咗。
如果係呢個，我仲可以，我仲可以食嗰個格格，嗰個格就拜唔到。你都食咗未啊？我去，玩具给我传家牌啊！我去，那个你。你點好咁樣啊？哇！嚇親！我飲條蛋仲未俾你啊！市中心幾猛下。唔使停10萬都有入場。新手啊！轉一拍咁慢，仲係新手。卡路先會行咁慢，正常應該一手卡住。因為新手嚟嘅真係。呢9，我而家撳有3K 俾人遮咗。咁係啊，都係準備啊嘛，聽日架車未嚟。喂，佢仲唔換牌？嗰先601咁鬼早換牌7上未整埋喎。 ，601使乜咁鬼早換牌啊？睇下咁少咋？好少喎！你得你估下依間超市幾多錢？一支水唔知喎，10幾蚊。 10幾蚊，發咗癲啊！幾蚊㗎？你去買最平，應該好似玻璃爛咗。你去買最平一支可樂都3蚊3個半。我講嘅9個幾10蚊，支裝啊，6蚊。咁鬼貴，我嗰邊咁鬼貴。我嗰間超市啊，6蚊啊！你住邊㗎？就係和村嘅下面寶貝園。寶貝園。OK。我就係夾跟過嚟呢邊。我係住寶林。你食呢個食嘢都方便。呢個乜嘢都有，係嘛？係咯。呢度轉右。係啊。我中意文科呢個。係咯，講講話有嘅，但係上我中意文科嗰條路咯。係啊，物華街冇加過物華街咯，成班都冇加，九巴有加，九巴麻煩。唔知邊條線係咁樣左轉㗎嘛？嚇？我記得唔知邊條線係咁樣左轉㗎嘛？咁樣左轉咁樣左轉。 641、619、 619 619、641、16N、16N 總站轉入。
最慢。 15分之前係行你有人坐啊？唔係嘅，壓人。冇嘅就你係咪做埋依間90分就拜拜？係啊，跟住食完飯，如果我媽俾我嘅話，都可以再嚟影嘅。OK。你個搬車消失，你個搬車喺度呢嘛？冇嘢。總站都總站都衝紅金馬仲有衝紅金馬。塞住晒，太都唔係唔識玩黃格。係咯，太唔識玩，唔夠轉啊！其實今日做咗兩樣嘢都係幫到。啊？我搭通同埋件衫都係9分。爸爸係 bad。所以可以做嗎？睇而家變咗先。而家變成咁樣。係咯。你好玩喎！有冇人要坐中企尾班？雅麗到去翠林就頭先睇落係冇嘅。翠林去雅麗路就有。因為人哋都出去啊嘛，唔係人住進攻啊。你睇人唔使教。呢邊俾我出嚟先，俾我出嚟先。其實呢個綠色係橙色嚟嘅，好似係變咗綠色嘅。肉牌，個俾你影個橙牌先。啊！橙牌，橙牌。橙牌。咦？哇！黐線！影個站先。落咗車先啦。落咗車最尾。係啦，落咗車就俾。